長哥領隊啊，嗱幾威幾靚啊！早晨各位，想帶大家嚟呢個迷宮玩下，點知嚟到點咩？俾人封咗啊，冇得玩啊！迷宮啊冇咗，而家我哋揾咗呢度咧，當迷宮咁啦。連下左兜右兜，真正價錢幾多？係啊，依排又嚟啦，試下先，得唔得先？睇個圈大定細？哇！你好大喎，你個圈嚟嘅喎，你冇打 S 喎。嗱，玩下呢條窄佬掉頭啊！係，哥啊！好，轉頭嚟。而家練日窄佬掉頭啊！阿Jacky窿示範一次先。果然掂啊！呢度好窄啊！窄佬掉頭啊！窄佬掉頭。係。牛圈嚟啦！呢有技術嘅，大車一樣得啊！單車係一手提，窄佬掉頭。爭少少，Vincent 又要再試。哇，掂啊！搞掂！真係要練習㗎。你着落鞋梗係屎得啦！哇！呢家勁嘅，咁勁嘅呢下，好多人都唔玩啦，唔練習啊！實到條頭又唔玩呢個柱呢個當係就條迷宮仔，有人哋唔玩，喺度吹水啊！哎呀！哇！咁嗰種嘅，上鏡啊！冇嘢，後條啊！今日你又再翻嚟兆康啊，單車會入點啊！咁已經有20幾人啦，好啦，準備出發。我哋會嚟紫田村，跟住就會田心村，跟住就去呢個下村壁畫，村路周圍遊。好，紫田村啊，我哋入去。嗱，呢度扭得靚少少喎。哇，好靚啊呢度。係咪呢條路啊？今日30幾人啦，原來。遊下村路啊，俾佢哋。哇，兩隻快馬。直去！乜單丁嘅你？阿李，爽唔爽啊 ？Alex， 村路遊啊！唔該晒。哇，零舍得過咗喎你。多謝你。唔使客氣。早晨，唔使驚，唔會甩嘅呢度。有冇踩中啊？又出到路口啦。5樓先生場。哎呀，扯咗啊！繼續，唔係嗰度啊！你唔係中間行啊！哇！好簡單啫嘛！喂，報啊！哇！好 ，Alex，
哦，咁撚強呢個，哇！不怕死喎，呢個真係不怕死喎。好多玻璃要小心喎。哇！俾人掉咗垃圾喺度啊！屌。係啊。喂，啲車冇入去啦，有玻璃啊，有玻璃碎，唔好入去啦。係啊，唔好入去啦。向下胎啊嘛。哇！好開啊，好多玻璃啊。係喎。啊，街上本色啊，唉，正。好啦，啲人去打下卡休息下先。呢條友咧，唉，又爆胎啦。嗌咗冇百厭㗎啦，點解咧？喺呢度啊，成地玻璃碎啊！嗌佢哋唔好踩啦，係要踩，今日中咗啦。不聽老人言啊，吃虧在眼前。咪咯，抵啊！好易啊！就係其實嗰個動作咧，就係當你咧，哎呀，再戳起咧，就即刻上去噶啦。係啊，呢個得啦，試下先。得啦。嚟試啊！嚟啊！你要培養緊情緒係嘛？係啊，我培養好耐啊要。哇！得咧，落埋去，落埋去，落埋去，落去，落去，落去。哇！落埋。落埋，落埋，落埋，轉個圈落埋。好，嚟啦！拉佢哋又去碌下啲村路啊，蹬村路，越下嘢。哇！呢乜鬼嚟㗎？咁鬼靚啊！喂，係啦，好靚啊！邊有，向右。哇！過到！慢慢，慢慢。哎呀，影到你啦，師兄醜怪啦！都咬咗都彎晒啦。唔係啊，頭先咧要入嚟嗰時劈一聲嘅咧，冇一張鏈係啊。定翻起碼你尾二你都慢慢出到去啊嘛。容易啲推咯，容易啲。係啊，起碼推到就好過嗱而家轉啦，踩。依家啱啱前邊，依家係尾三嗰格嚟嘅尾二喎。尾三都好，唔好嬲尾。係啦。嗱，呢啲睇景啊！呢一班師兄咧就真係值得嘉獎啦。得㗎啦，佢嘅尾幾其實幾熱鬧啊，唔錯啊！呢個環境係咪？呢啲環境幾好啊！諗嘢喎！好靚啊！呢個景，喂，我哋影張團體相啦，喂，影張團體相啦，你鬼好靚啊，喂！哎呀，跟我哋好玩㗎，我哋成日都發癲㗎。阿長哥又話踩村路嘅，呃我。村路遊啦，變咗玩山，村路遊。又爆林又玩山，又再行山係啦一個啊今日。係啦咁樣。我對鞋都滿晒塵啦，好似行山一樣啊！我哋爆林啊，都係村路一日啦。天光踩到清黑啊！一齊行咗幾年。冇不足。唔係，等過先，咁樣啊？頭馬，話俾你點樣踩？頭馬積分，示範俾佢睇啦。嗱，咁只係碌過去噶嘛。梗係啦。你度落位先嚇。哇，望都唔使望啊！一剔，喂，搞掂。哇，甩埋尾添。嚟！哎呀！係啊，都爭啲㗎。呼呼！哦，阿琪接車，哇，接車都掂啊！好，Alex嚟，哇，好耐冇玩過嚟都，
點啊嗱？長哥村路遊都係咁樣玩㗎咋。哎呦！哎呦！OK，拜拜。